由此做到啦，爸答應你嘅。咁呢個感人嘅故事就係咁樣嘅，就係因為阿仔咧呢排考試咧就達標，咁咧就老豆就遵守承諾咧就送翻一部單車俾佢啦，咁啊選擇咗啦呢一部 Giant 嘅 SCR 咧就作為獎勵嘅。咁呢個故事話咁快就完咗啦，咁亦都要多謝晒你哋選擇 MBike 嚟到買單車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Bike 睇車兵團。咁今日嚟睇嘅呢部呢，就係海科泰嘅 T16，咁價錢咧都相當抵玩嘅，就係11,980蚊，唔使一部英布嘅價錢呢，你就可以玩到一部咧鈦合金嘅三節車啦，性價比咧就相當之高，好吸引嘅。咁現在呢，我哋即刻嚟睇睇部車啊！首先嚟睇嘅就係海科泰呢個車架啦，咁車架就係鈦合金嘅材質嘅，咁全車架都係拋光亮面嘅感覺啦。人體工學橡膠質嘅手筒、鋁合金剎把同埋碳纖維嘅手把。天靈蓋咧就預留咗個咪標咗位置嘅，再配 Sprider 嘅7速嘅加減指撥。咁呢款嘅合金剎車把咧，我捏起上嚟都相當唔錯嘅。車頭上接柱咧，亦都係用呢個碳纖維嘅材質啦。顏色就配搭呢個瓦面嘅黑色啦，原裝已經配有豬鼻啦，前叉就係用呢個碳纖維啦，再配絲剎，再加馬牌嘅外胎，咁啊16寸349嘅 size。咁呢款 Sprider 嘅波腳咧個設計都非常之聰明嘅，佢將呢啲氣同變速器咧一體化咗嘅。咁飛輪就7速1124T， 布擔亦都係海科泰嘅鈦合金質地啦，原裝配有2個銀色嘅二行轆，貨管嘅材質咧就係鈦合金嘅，而呢個座位咧就係碳纖維嘅啦。而家咧嚟轉一轉波俾大家睇睇啊！咁呢款 Sprider 嘅轉波器咧，亦都值得讚一讚嘅。成個手感轉起上嚟咧，都相當之咁順暢嘅。呢度我俾90分。咁除咗轉波準確啦，咁佢嘅剎車咧都非常之實在嘅，剎起上嚟沒有虛位嘅，配埋呢一種手把剎落去咧，簡直係 perfect。對比起其他7速嘅絲剎三節嚟講咧，呢部都做得非常之出色。腳踏方面咧就右邊緊踏啦，而左邊咧就係一個快拆式嘅，咁佢就向出邊褪就可以除出嚟噶啦，咁亦都係向出邊褪咧，亦都可以入翻嘅。而後擔嘅接合避震膠咧，除咗出嚟咧吸翻之後，個虛位咧係極之咁少嘅，咁佢唔係完全冇，佢係爭少少，幾乎冇虛位啦。咁啊再跟埋呢2隻銀色嘅二行轆啦。重量上咧，全車連埋腳踏啦，就8.26 kg 啦，咁都相當之輕嘅。最後都分享一下我觀察到嘅一啲位置啦，佢都做得相當之好嘅。咁佢呢個 3D 打印嘅扣咧，佢個角度咧扣落呢個車架後擔度咧係非常之凸凹嘅。最值得一讚嘅就係呢個 Sprider 嘅波腳啦，咁佢接合喺最重波咧，亦都唔會揩到任何嘢嘅。即使話你 keep 喺任何一個波都可以接合啦。咁因乜解救咧，我會俾90分呢個波腳咧。原因就好簡單啦，傳統嘅呢個張鏈器咧，呢度有支軸嘅，咁咧軸同埋波腳咧係分體嘅，即是話佢哋一定會有延遲啦，而且污糟咗咧，都仲要 keep 住清潔佢先會順暢啦，除非你係用陶瓷軸嘅啦。咁呢款 Sprider 咧，佢就係一體式嘅啦，即係好似傳統波腳咁啦，你波腳轉張鏈器咧都係跟住一起喐嘅，而且個設計亦都做得非常之貼車架，冇咁容易逛到啲外物啦，咁啊搞到會攣波腳啦。外邊7速嘅布款嚟講，暫時呢一款咧，我係最欣賞嘅。好，咁如果咧大家對呢部海科泰嘅 T16 有興趣咧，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，電話就係62740501，歡迎大家查詢嘅。如果覺得今日呢部車都唔錯咧，歡迎喺留言區落個1字。咁喺以前嚟講咧，一個饅頭你可能淨係買到車架啦，咁而家係一部成車擺咗喺你面前喎。啱心水，仲諗乜嘢啊？嗱 WhatsApp 過嚟啦！好，咁今集嘅 MBike 睇車兵團咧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Bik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